點解我哋上堂咧成日都講咁多嘅專有名詞咧？原來當我哋越分得越仔細嘅時候，我哋準程度就會越高噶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去再一次溫故知新，喺我哋身體上面嘅骨頭嘅學名咧，我哋試下去認識下佢咯喎。咁我哋由腳開始先啦。咁咧腳趾係啦，5隻腳趾應該知邊個嗬？咁啊腳趾下邊咧就係咧呢個枕啊，呢個地方佢叫做腳前掌，跟住然後落低少少咧，近腳趾公下啲呢度咧有個叫足弓，係啦，然之後就到個腳踭嘅位置啦，筋骨嘅位啦，咁啊跟住然後到腳背摸住呢個地方叫腳眼啦，係啦，然之後到小腿骨，髕骨係膝頭哥，大髀骨。大髀骨咧，骨頂嗰度有個波，有個圓形嘅，佢叫做髖關節，一個球窩關節嚟嘅。咁啊，然之後咧，卡住呢個成個就叫做盤骨啦，係一個 3D 嘅狀態，立體嘅。咁啊，摸後少少咧，兩個pat pat 肉嘅地方唔計，一摸落去喺個中間有個平嘅地方，叫做底骨，係啦。咁啊，坐骨喺邊咧？當我哋坐喺張凳嘅時候咧，揾隻手攝喺個 pat pat 底嗰度咧，咁你身體喐下嘅時候咧，會發現有粒骨係圓地嘅，咁嗰個叫做坐骨啦。我哋正常人應該坐嘅時候咧，應該坐啲力咧要係射落去個坐骨度嘅。當我哋幻想呢度有杯水啊，前面有杯水飲嗰啲水，係啦，倒向前嘅時候咧，呢個做盤骨前傾，即係個盤骨一齊向前，呢個盤骨向前移，咁呢個盤骨前傾。咁個人咧，好似好懶咁樣坐喺個梳化度，挨向後邊，可以寒背咁坐，呢個叫做盤骨向後傾。OK， 盤骨向前傾，好似倒水向前咁樣，盤骨向後傾。如果喺正中間，即係我哋人坐之力去又唔前又唔後，去到正中間位置，我哋人嘅重量射落去坐骨，呢個叫做中立位置。咁然之後坐骨講完，底骨講完，上少少就係叫腰椎啦。腰椎再上少少胸椎，胸椎上少少就係我哋嘅頸椎，係啦。然之後前面係條鎖骨啦，跟住然後手臂咯喎。咁啊呢一個地手前成個呢條叫手臂。OK， 上面嗰個叫大手臂啦，或者成條叫做肱二頭肌嘅肱骨，前手臂、手腕、手指、手掌係啦，然之後呢個啦肌肉啦，如果嗰個肌肉咧手即係老鼠仔，我哋叫做二頭肌；手拜拜肉嗰個叫做三頭肌。咁然之後咧，我哋手掌嘅喐動咧，其實係嚟自於肩胛骨嘅。肩胛骨喺邊咧？即係我哋講嘅雞翼骨啊。咁啊，如果由遠度話 OK， 咁樣料咧，應該有條坑呢條邊咧，呢塊突出嚟嘅骨咧，就係我哋肩胛骨啦。透過我哋我哋手同埋肩胛骨咧，係應該係一個家庭嚟嘅，係應該一齊喐嘅。但係好多時咧，我哋雞翼骨都係喐唔到嘅咁樣啦。咁就跟住到頸椎啦，到我哋頭骨啦。咁當我哋能夠越仔細去明白我哋身體一啲嘅越分得仔細我哋身體嘅部位嘅時候咧，我哋準程度中咗準程度咧就會越高噶啦。咁希望大家喜歡呢一條片，我哋下次再見。